我有啲時間關係咧，即係人哋會要 close 啦，所以咧就係只可以剩翻2個問題。問啊！你咁刪呢個問題，我嘅代表作係未出現，係未來。我成日覺得做藝人咧，永遠要向前走。如果咁快已經決定咗邊一首係我代表作嘅話咧，我就唔會冇乜動力，冇個動力要我再向前走。所以我嘅最好嘅代表作應該係將來，無論係唱歌、電影，所有嘢都係。我想話俾你哋聽咧，其實你哋寄去分級嘅信啦、卡啦，我全部睇晒嘅。佢哋好好，每一個即係你哋嘅卡又無論細張又好，或者咩都會儲起晒俾我睇，所以我好知道你哋嘅內心諗緊乜嘢。大家好擔心我，有啲好關心我，甚至乎叫我呢個演唱會唔好做住啦。但係我覺得因為第一，我覺得人嘅承諾好緊要；第二就係話，我要 keep 住個動力，我要話俾自己聽，我有工作，我先認為人有活力嘅。即係如果成日休息咁，就即係好似太得閒。我唔中意太得閒，因為你話我有工作狂，我接受嘅嚇。所以你哋唔使擔心你嘅卡。寄唔出或者唔知寄咗去邊，我會收晒嘅。其實我屋企咧有一間房咧係專門收你哋嘅嘢嘅，即係你哋嘅禮物啦、卡啦，已經佔滿咗我屋企嘅一半。咁啊繼續落嚟咧，我就嚟唔知搬到邊啦。好啦，我借錢買我。阿姐諗住租九龍倉嚟就擠你嘅禮物㗎。好啦，我哋時間咧到此為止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節目未完嘅。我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我想請翻阿姐嘅一班好朋友一齊上台，即係頭先坐喺阿姐個台上面咁。咁你哋咧亦都冇走住喎，因為你哋嘅台上面咧，每人有張歌紙嘅。嗰張歌紙上面咧係我哋改編咗阿姐一隻叫做《Stand By Me》嘅歌。係啦，你哋要翻埋位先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我同代表。呢個係話我同碧咸㗎。哦。點解上阿姐就幾似啦，碧咸啊好似麻麻地似喎，阿碧咸好似似第二個。嗱，請阿姐啲朋友阿勁，草蜢你哋上嚟先。嗱，唔該你哋讓一讓位，同埋請你哋翻去你哋個台嗰度攞翻張歌詞，同阿姐一齊合唱呢隻歌，叫做 Be Happy 好嗎？我哋大家一齊送俾係啦，叫做 Stand By Me 嘅 Be Happy 版本，冇錯。